乾啲好啦。10到阿媽都唔認得。你煮飯嗰啲水咧就唔好落好多啦嚇，落完咁多之後咧，而家攞嚟炒飯咧炒唔到咁嘅啫，係飯糕嚟嘅 OK 嚇，唔係飯嚟嘅 OK，唔係一粒粒嘅 OK 嚇，好似啲蛋糕咁樣一撇 OK 嚇，炒幾都炒唔起啦，點炒都炒唔到嘅，飯糕嚟嘅根本係，唉，想炒到變一粒粒炒唔到嘅。做唔到就冇嘢。完全黐埋一嚿嘅。因為你個飯煮得太腍啦，腍到都冇得再炒嘅，唔係唔想炒嘅，炒唔到啊根本。飯糕嚟㗎而家，爛晒，爛到，我都唔識炒嘅，啊，落飯落到嗰啲水咧多到咧嚇，唔使咁多啊根本就，啊，你要炒飯嘅話，炒唔到啊根本係，唔係我唔想炒啊，炒唔到啊根本，你都接受，死咗佢。爛晒㗎，係飯糕唔係飯 ，OK 啊。冇辦法啦。正常咧飯係炒出嚟咧一粒粒嘅彈嘅 OK 嚇。你而家咧係變，你而家變咗咧洗啦嚇。嗰個煮啲飯咧全部落晒好多水嘅啫，係一個糕咁樣，好似飯糕咁樣，炒唔散嘅。幾高技術都冇用，炒唔到，冇辦法。OK。
你哋，就算啊，叫你真主穆罕默德啊，去炒啊，你哋回教徒啊，係咪穆罕默德啊？係嘛？啊，你哋穆斯林係咪真主穆罕默德啊嘛？係嘛？去炒啲兜飯佢都炒唔掂啊！OK 啊，冇人炒到啊，真係冇可能啊！嗰啲飯。